呢一啲步係好少好少，而你唔係每一步都睇到嗰個變化。而當你睇到變化嘅時候，其實你已經行咗好多步噶啦。其實呢一啲歌喺每一次上台表演啊，再去演繹去唱，都有一啲唔同嘅感受，好特別嘅。因為好似人嘅成長咁樣，我覺得好睇嘅故事或者好睇嘅電影，其實係所有嘢都係從人去出發。當然個故事係好重要啦，但係我自己睇呢，其實我對人物呢係好重視嘅。人物佢係一個人物角色，但係其實佢包含咗好多好多唔同層面嘅一啲經歷。細個係點樣成長啊，或者今時今日佢嘅想法點解會係咁樣？蛻變呢個字呢，好似係一個好短嘅過程，但係其實對我嚟講係由上一次 Therefore I Am 變成今次，其實呢個蛻變係講緊 step by step 啊嘛。而呢一啲 step 其實係可以係好漫長嘅，每個人嘅步伐唔同啦，但係唔係話一下子可以變成嘅嗰一樣嘢咯。好多嘢就係你點解可以堅持到，或者你中意做繼續做，係因為你喜歡。咁所以我都唔會特別話我下一步就要變成乜嘢啦，只不過係我會繼續慢慢希望再下一次你哋發覺我轉變嘅時候，又係另一個唔同層面嘅我啦。我會向住越嚟越好嘅方向去行。如果我真正能夠享受每一個 moment，珍惜當下咧，我覺得就係幸福咯。